團。影片備有多種語言字幕 ，Multilingual subtitles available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再次歡迎大家收睇刺猬美食團。今集我哋繼續自費自助餐試食系列。今次我哋嚟到尖沙咀區，地點係位於北京道嘅朗廷酒店 The Langham Hong Kong。今次食嘅係自助午餐。點解今次我哋會揀呢一間酒店呢？因為上一次見大家睇完平價自助午餐之後，都表現得幾雀躍，所以今日我哋又嘗試以每位300蚊以下呢一個條件，睇下可唔可以 book 到酒店嘅自助午餐呢？順便以呢一個價位比較下唔同酒店自助餐嘅食物質素。今次我哋嘅自助餐係喺 Klook 網站嗰度 book 嘅，自助餐原價每位310蚊，我哋趁有網上95折優惠，所以平均每人就係294個半。我哋 book 咗一個閒日，即係星期一至五嚟到酒店嘅 The Food Gallery 食自助午餐。另外為免大家誤會，都申報一下呢個係一個自費嘅誠實食評嚟嘅，我哋冇收過任何廣告同埋贊助，希望大家都會中意睇，順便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支持下。好啦，唔阻大家咁多，我哋繼續去片。呢間餐廳嘅場就唔算好大啦，一眼都會睇晒有幾多張台。餐廳嘅環境都真係乾淨嘅。不過呢度咧就冇乜風景位，就算坐喺窗邊，窗外邊都冇乜景觀嘅。一入到嚟就會發現 reception 旁邊就係甜品部，而行入啲就會見到冷盤區同埋熱食區，一眼睇晒。我哋循例首先試下啲海鮮同埋啲日式刺身。今日呢度有翡翠螺、青口、法國生蠔同埋蝦。行到尾咧，你可以睇到有壽司同埋刺身。呢度嘅刺身種類就比較少啲，主要都係有三文魚同埋油甘魚。見到大部分嘅人呢，首先都會喺度排隊攞海鮮，我就跟住排埋一份，每樣都拎少少試下啦。呢度嘅生蠔呢，係師傅即叫即開嘅，試完就覺得呢度嘅法國生蠔真係比較瘦，真係冇乜肉。你可以見到我用叉挑起啲生蠔肉，你就可以見到佢其實都好薄，所以食入口呢，就食唔到太多質感，只有少少海水嘅味啫。我反而就比較中意呢度嘅翡翠螺，都真係幾彈牙，幾好味嘅，我就重複咧夾多咗一碟啦。至於刺身同埋壽司呢，我就覺得三文魚肉質都係肥美嘅，油甘魚就麻麻地啦。壽司我就老實覺得唔係咁好食啦，因為啲壽司飯完全係冇醋味嘅，而壽司配料嘅口感都只係一般啫。所以如果 quota 真係唔係咁多嘅話，壽司就可以放喺後啲先至食啦。呢個自助餐有個沙律 corner 提供咗基本嘅新鮮蔬菜，而另外亦都有個 counter 放咗啲冷盤小食，例如係煙三文魚同埋煙火腿。食完冷盤係時候試下啲熱嘅食物啦。首先試下呢度嘅燒牛肉，有師傅親手 serve 嘅，睇落生熟度都 OK， 唔會有好多血水。旁邊仲有啲西餐嘅拌菜，試味就覺得呢度嘅燒牛肉處理得幾好。肉唔會好硬，水準都算係幾好嘅。中式嘅熱食 corner 就會見到師傅喺度開鑊炒緊啲避風塘炒蟹，所以吸引咗我埋去望多咗幾眼。而旁邊就有幾款中式嘅食品可以揀，例如咕嚕魚、炒花枝以及口水雞。避風塘炒蟹呢，賣相都係 OK 嘅，不過因為啲蟹件唔係太大件，肉唔算好多。雖然啲味都係幾好嘅，咕嚕魚呢炸漿就比較厚啦，雖然味道好好，但就炸得比較老，所以唔算好鬆脆喎。炒花枝就好彈口，而口水雞都係 OK 嘅。呢度有個 BBQ corner， 職員會唔停手咁樣喺度烤緊串燒，我就各樣都拎咗少少返去試下啦。食完就覺得啲串燒都烤得幾乾身。原本就覺得串燒嘅味道都唔算好特別，後嚟先發現原來重點係要點翻少少佢哋嘅燒烤汁，味道就會即刻提升翻幾級啦。所以嚟呢度食嘅朋友，如果食串燒嘅話，就唔好唔記得佢啲醬汁啦。呢度亦都有個燒味櫃，你可以喺度 order 海南雞飯，我就試咗一細碗啦。師傅都幾 generous 嘅，每碗都有好多雞肉。不過試完就覺得咧，雞肉就唔算好嫩滑啦。
嚟到點心 corner 就會發現呢度有牛肉球啦、小籠包同埋叉燒包，旁邊仲有一個中湯添。呢度嘅點心呢，我就未必咁建議大家試啦。牛肉球始終都係好似街邊腸粉檔嗰種，好多麵粉，唔會有好多牛肉嗰種牛肉球。入邊呢就好淡嘅，冇乜味嘅。而小籠包呢就係細細粒嘅，但係咬開呢，你會見到皮好厚，入邊冇乜肉汁，餡料亦都好少嘅。所以如果你係中式點心嘅 fans 呢，嚟到呢度就可能會覺得失望啦。呢度嘅印度同埋馬來西亞食品就包括咗咖喱同埋炒麵，而日式嘅熱食呢就有蔬菜天婦羅，以及仲有呢啲大阪燒。我就會覺得啲天婦羅都炸得唔錯嘅，似乎係不停新鮮炸出嚟添，所以食嘅時候呢就會覺得幾有熱感，而且都仲幾鬆脆添。旁邊嘅大阪燒我就會唔係咁建議大家試啦，粉漿都真係好多，而且只係得少少椰菜，食完就覺得有少少中咗伏添。係時候試下啲甜品啦。呢度嘅係 Häagen-Dazs 雪糕，有7種味道，旁邊仲有一架爆谷機，新鮮製作熱辣辣嘅爆谷，所以成個甜品 area 都可以聞到好香嘅爆谷味。朱古力噴泉旁邊仲放咗啲水果喺度，種類都算係多嘅。呢度嘅葡撻都係新鮮出爐嘅，佢嘅旁邊仲有其他蛋糕同埋布甸。今日總共 serve 咗大約7款蛋糕，任君選擇。首先就食下呢度嘅雪糕先，我覺得最特別嘅味呢，就應該係哈密瓜味啦。上面嗰件牛油餅唔算好鬆軟，反而呢啲爆谷呢都幾有驚喜，真係熱辣辣，好 fluffy 嘅。如果配合埋雪糕食呢，構成多重嘅口感又幾唔錯喎。除咗盒裝雪糕之外，呢度仲有雪糕糯米糍，不過就好似冇乜食客會揀呢樣嘢啦。呢度嘅葡撻都幾好食嘅，酥皮好鬆脆，我會推介大家試下呢樣嘢。呢個造型成個台慶大獎咁樣嘅係芝士蛋糕，入邊嘅冧酒酒味都幾香，見到佢記住試下。呢件朱古力牛油蛋糕同埋旁邊嘅黑糖泡芙呢，我就覺得佢甜咗少少啦，比較適合啲中意食甜味嘅朋友。最後喺度做翻個總結，我就會覺得今日嘅自助午餐嘅食物選擇啦，食物質素同埋味道呢，就唔會有太大嘅驚喜啦。雖然以呢個價錢嚟講呢，唔使300蚊可以食到一個自助午餐，我估我唔應該有太大嘅要求。不過之前都始終試過幾間唔同嘅酒店自助餐，喺有比較就有傷害嘅情況底下呢，我就會覺得呢間酒店嘅自助餐唔係我嘅首選啦。今集就講到呢度，下一集見。本影片並非廣告，全屬個人視頻分享。由於餐飲計劃時有改動，是次分享嘅價格同埋細節可能與最新安排有差異，如細節上有錯漏，敬請見諒。多謝你睇完晒我哋段片，希望你會喜歡。中意嘅話請俾個 like 支持下，以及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仲有可以撳埋個鐘仔搶先看。Thanks for watching and see you soon. Ciao.